你上鋪冇諗到咩？上鋪咪我哋兩個，你加條友入嚟咪跌我哋隊友。夾爆一槍夠。咦？錯。咁你架住一十仲喺下面。哇！頂醒起個窗口，屁都冇搞到。聽過咩絕地嘞？做咩？有3個槍先嚟爆。跳晒過嚟。你肯定咁樣跳，你肯定咁樣跳係啱嘅。喺邊度去？哎呀，係愛嘅拳頭。Oh shit！啊！拗底啊！你烽火。shit！係。佢救緊。其他你一噴未死。揸槍。我 cap 咗圖啦，而家。即係咁近下你一噴你。又死啦！哇！你救佢。你咪死，你流死。係。真係咩？你要打中？哇！你2把9男人。因為俾佢衝嗰陣，你點架槍嘅？有老樓上緊嚟。邊個俾人全部？喂！一火山嚟嘅咁。有些意思。好嘢。係咪卡得靚先？你死咗去邊啊？我隊友。我隊友去邊啊？你係跌咗落水。Watch out!
Watch out! Watch out! 救緊。點解我補咗鋭明嘅？哇！大塔呢一大塔，等火！哦，呢個係絲血啊，已經係。係絲血。等火。我抌晒所有嘢出嚟。唔使。你等我，你打邊間槍？點解你唔抌晒啲嘢出嚟先啊？衝突！你係咪覺得自己好犀利先？哇！好似補咗，我補咗。唔係你咪覺得自己好犀利先？你咁樣跳過去，係 Watch out! 係。哇切！哇切！哎我操！狗懶。哇切！屁都你真係當睇佢唔到咁解。你係咪講你佢平加住你平時下一轉都係你？對槍。咪周耀明咯。哎！失誤，一定係失誤。我邊個俾人25-2啊？Oh shit！廿比14啊 No 咁樣打人先。哇！完咗嘅加咗，打啲就22 damage。队友能救队友。咁都隊友要打。能救隊友，我游翻過嚟啊，隊友。我游過嚟啊！唔使游啊！你隊友冧咗。你係咩啊？1號隊友。咁你都唔使 ？No！俊橋，我游咗翻屋企啊！你過嚟，你翻嚟啊！俊橋，我游咗翻屋企啊！你咪智障咪叫你留喺屋企，我游翻去啊嘛！俊橋，頂住啊！哎！俊橋，啊！你救起晒啊！點解俊橋俾人打咗嘅？啊！你救起晒啊！游咗翻去。學蘇起話齋睇今日狀態唔好。而家我啲腦都，咦？哇！我三打唔過，真係。哎呦我去！買我嚟。係喎，俾 Cat 得到連隊兩條。狀態唔好。哎呀！
唉，見唔見到？點啦咁啊？我個寶我啊，殘血啫嘛，冧到佢個寶啊！我俾到你去死機服喎。好噃，火山抌粒火嚟補。我哋唔好輸啊，急！啊！我抌粒火嚟補。唔會，都嚟輸啦。我得，應該唔使補喎，呢條好快。佢就係死喎，一號隊。點解個跳咗水嘅？點解要對唔到有個跳？啊，79。快啊 ！no， 應該係自信收槍。呢個大，我唔係好咩？唔係等陣先，你講咁多嘢，我喺你後面啊，急！我喺你後面。我唔係呢個收視，但我11殺喎。原來兩次都係你啊！好似係啊，兩支辣吉啦，因為實力唔允許。嗱咁你防頂咪咩咯？喂，誒，唉，點解斬死佢明嘅？啊！唔係仲有個冧嘅咩？喂，班狗又唔敢對槍嘅，我唔怕。我冇子彈點解？Oh shit！嚇乜嘢啫你？啊！我真係冧咗，我真係冧，我順便揀個草水冧咗。仆街我係輸緊啊！見到揾隻冧咗。
我哋今日狀態唔好啊！你架，自爆兵，去啦，踢咗兵。哦我有咧， no， 唔好啊，我啊，唔好啊，啊，好喎，自爆兵，嚇！喂，點解會停咗呢個位啊？張橋，點解你未死嘅？張橋去咗邊啊？張橋咧？張橋去咗邊啊？張橋去游咗邊啊？水，根本上唔到你，游緊水。冇保住，唔係呢個，你游水。自爆，喂，張橋，我係真係輸喎，點算啊？唔緊要啊，我哋會追得。唔係我哋顧及對手感受，俾佢哋贏翻鋪係嘛？係啊，體能新人。餘力哦，我冇嗰件甲啊，打輸老柳啊！月明，我冇嗰件甲啊！我想死，我冇嗰件甲。但我冇嗰件甲啊，月明。你見唔見一槍打？張橋有甲係時候啊！唔俾咗你咩？去啦！唔係，等陣先，我哋一齊。喂，嗱， 3、2、boom！哇！阿吉靠你啊，吉！終於得啦！你犧牲咗2個，換咗個樓頂。嚇！踩火上，佢踩火上啊！ 99。我自爆兵！誒，等先，Go，準備。 3、1 leader， 3、2、1 ，Go！ Holy shit！哇，K 唔到啊！張橋，你還可以嘛？ OK，好毒啊！去唔去啊？自爆喂，係而家，張橋自爆兵， ，Go！ 唔見我跳出毒。 Go！ Oh shit！ 哦！啊！阿吉退啊！阿吉，退啊！我哋冇輸啊！退啊，冇輸啊！冇輸。佢刷數據啫嘛。退。I kept up.